喂，各位觀眾，你見到條尾嘅？哎呀，係咪狗尾嚟㗎？你睇清楚條前邊先。哎呀，原來係隻羊仔嚟嘅喎，隻白色羊仔好得意啊！小朋友想唔想睇下啲白色嘅羊仔啊？佢羊仔喺度食緊草喎，喺邊度先可以揾到呢啲羊仔咁得意呢？啊，呢度呢就係羊咩咩樂園啦。咁呢，羊咩咩樂園呢就喺新界嚟嘅喎。咁佢羊咩咩樂園裏邊呢，有百幾隻白色啊、灰色啊、黑色嘅羊仔喎。你睇下佢哋幾可愛啊！個角上邊呢仲有好多對好靚嘅羚羊角咁樣噃。佢食緊草嘅時間嘅神態幾得意。小朋友有冇接觸過羊仔啊？嗱，摸下隻羊仔啦嚇，摸下隻羊仔就好乖嘅喎。哎呀，真係又聽話。哎呀，小朋友你都係學似佢哋咁乖啦，係咪？啊，食下羊草係咪？你想唔想嚟計下啲羊仔啊？佢哋可以食蘿蔔又食又食草喎。咁你都歡迎你哋嚟我哋羊咩咩樂園參觀啦。哎呀，羊咩咩樂園喺邊度啊？咁你自己睇睇咯，上網揾揾咯喎，羊咩咩樂園啊！拜拜。